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湯。咁今日呢一段片呢，就要講有關我20個事實啦。咁其實呢個第2次拍㗎啦。今次拍呢一段片嘅目的呢，咁其實主要係因為我哋嗰個星辰不敗嘅 Facebook 專頁呢，就已經過咗80個 like 啦。咁雖然呢就80個 like 啦，話就話咁，但係其實呢係一種喜悅嚟嘅。好希望咧就喺度同大家分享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始咗我哋嘅20個事實關於我嘅。好，第一個就係我嘅年齡啦。咁小弟啦，今年就17歲啦。咁咧就讀緊中六，即係下一年就要考 DSE 啦。咁可能拍片嗰方面啦冇咁頻密嘅，可能少咗嘅。咁希望大家唔好見怪啦，但係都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中意我嘅影片啦，同埋留意我嘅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嘅。第二，我嘅性格啊，咁我嘅性格咧就非常之懶，我係一個好懶嘅人，無論係屋企啦、學校啦，就算出到街都非常之懶啊。點樣為之懶咧？喺屋企啦，例如食完就瞓啦，瞓完就食啦，成日坐張凳度啊，喺張床度啊咁樣唔喐嘅。所以你睇到我咁嘅身形就知道啦，係有幾肥。第二咧就係學校啦，即係我哋個班咧個樓層咧都比較高嘅5樓啦，咁所以其實都好少話去地下度嗌嘢啊咁樣啦，即係就算自己都中意食嘢啊，都會令到自己食嘢嗰個衝動啊，嗰種嘅吸引咧都冇咗，因為你行完落去5層，跟住行翻上去5層，咁所以唔係太開心咯咁樣。出到街咧，其實懶咧就總之都係懶咯，係咯，即係唔願幫屋企人拎嘢啊等等啦。第三，咁咧其實我玩神魔咧已經玩咗差唔多500日㗎啦。咁喺嚟緊嘅禮拜3啦，呢個神魔嘅地獄級關卡複合上升教主啦，我就會拍完呢一個上升教主之後咧，就會拍抽卡片啦，因為難得500日咁多粒石，即係3、4抽到啦嚇，可能咁啊，同大家分享呢份喜悅啦。第四，咁我最中意嘅顏色咧就係黑色啦，同埋紅色嘅。點解會中意黑色同紅色咧？咁黑色係代表啲咩咧？咁其實如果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啦嚇，我係一個好酷啦，可以話即係未同你熟絡嘅時候咧，就係一個唔中意講嘢啦，好少同你講嘢嘅人嚟嘅。咁所以就代表我黑色啦，沉默。而紅色係代表啲咩咧？就係當我同你熟絡咗啦，就會個人咧就好 high 啦，好似拍咗藥咁啦。又好熱情啦，即係對朋友好熱情啦，咁所以就紅色嘅。咁同埋其實我覺得紅色都幾啱我啊，就係因為我都好中意笑嘅，咁啊我個人都比較樂觀啲，咁所以就紅色啦都係好啱我嘅。黑色係代表我沉默啦，咁樣。好啦，第5，其實我係住喺屯門嘅，應該好多人都知㗎啦。應該其實睇開我啲片嘅人應該都知我係住屯門嘅。如果想知道我住屯門邊忽咧，你入嚟屯門啦嚇，咁啊睇下撞唔撞到我咯，即係邊區就係咁啦。第6，咁我好中意養寵物嘅，咁而我最中意嘅寵物係咩咧？狗啦，同埋貓嘅。咁啊，不過可惜啦嚇，本人嗰個家境咧就比較算係貧窮啲，可能喺養寵物方面咧就暫時仲未管治到啦，金錢。咁另外仲有因為屋苑嗰個規例啦，就唔可以養寵物嘅。咁可能金魚啊、龜嗰啲咧可能會好啲，不過就冇養到啦而家。咁第7啊，咁啱啱就講到金魚同埋龜啦。其實我係養過嘅呢兩樣嘢都。咁首先講下我嘅經歷啦嚇。咁其實呢兩樣嘢咧都係我小學嘅時候。咁我好記得，就係我養金魚嗰陣時啦。我係記得我係倒晒啲魚糧咧俾嗰啲魚食，咁啊令到佢哋咧食到好飽。咁飽到一個程度就係佢個肚爆咗啦，咁就死咗啦嚇。咁係因為咁所以冇再養金魚啦。第2，烏龜啦，其實我唔知咩品種啦，就當佢烏龜咁啦嚇。
咁啊就好細隻嘅咁樣。咁嗰陣時我記得有一次就係餵佢食嘢啦，咁我即係擺啲嘢食喺手指度，咁我餵佢食，點知俾佢咬咗個手指好痛，咁就好嬲，咁用手指係咁捽死佢，即係咁壓住嚟捽啦，即係捽到佢內出血啦，死咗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好驚啦，咁但係驚嘅同時又好中意玩嚟就，咁所以就將隻龜咧衝咗落去屎坑度。咁咧我阿媽知道咗件事之後咧，就從此咧就冇再話買呢啲咁細型嘅寵物俾我養啦，因為實在太驚啦，好浪費金錢，即係一個月都唔使，隻龜已經死咗啦。你話隻龜真係好慘其實，我諗起我覺得我細細個嗰陣時都有少少變態。好啦，第8就係我好中意食嘢嘅，最中意食係咩咧？譬如啲重口味啲嘅鹹啦、辣啦。同埋好即係比較中意食啲熱嘅嘢，凍嘅人太中意食譬如泡菜啦，咁但係三文魚啊、即係刺身啊、壽司嗰啲例外啦，嗰啲都 OK 中意食嘅，好食啊嘛係咪先？咁但係泡菜又酸咁樣，但係雖然辣啦，但係又酸又凍咁，唔知想點，咁所以就唔係好中意啦。咁同埋我就唔係好中意食啲酸啦、甜啦、凍嘢嘅，雪糕啲都係啦，糖水都唔係好中意食，即係。其實都唔係好中意食糖，同埋我個人就中意食啲正餐啲，可能零食啊、薯片嗰啲咧就冇咁話成日咁多去接觸啦、去掂啦、去食啦，可能就係食1-2啖掛口癮，又或者就好肚餓先食一包嘅。咁所以其實我點解咁肥咧？我都係因為食正餐食出嚟，係啦，同埋我係啲飲水會肥嘅人嚟，就係咁。好啦，第9啊，我最中意嘅電話牌子。咁我最中意嘅電話牌子咧係蘋果啦，咁而家拍緊片嘅都係用緊呢部 iPhone 5S 啦。另外咧，我屋企都有一部 iPad 嘅，不過就 iPad 就俾人用緊啦，咁所以就我 show 俾大家睇啦。咁咧就係啦，我係好特別中意 Apple 產品嘅，而最真嘅電子產品又或者咩牌子咧，就係 Samsung 嘅手機。點解唔中意 Samsung 手機咧？咁啊〜因為我用過咧，佢話就話4核到啦嚇，但係其實你用嘅感覺完全冇4核嘅，可能1至到2核咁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佢嗰個誠信冇咁高啦。同埋咧 ，Samsung 其實好攞呢個明星效應去做廣告，我亦第2樣都唔中意。反而 Apple 啦，佢係以實力賣點同埋佢裏面嘅程式啊，好用程度咧嚟去吸引佢真正嘅顧客嘅。咁相比起淨係得 hard sell 呢一個嘅外表啊，或者明星效應啊，以廣告嚟去吸取一啲客戶咧，一啲都唔中意。咁另外啦，除咗 Apple 之外咧，我都好中意 HTC 嘅，因為其實 HTC 啲機咧都好用嘅。咁呢個唔詳細講啦，仲有 LG 啦 ，LG 咧就夠創意啦，好創新啦。不過唯一一樣佢哋有個弱點就係咧，佢嘅電池壽命就好低嘅。即係我送過一部 LG 係1年都唔使啦，就經常都要換電嘅，咁所以就非常之差啦。但係其實佢啲內籠嘢就冇問題，係個電嘅問題。咁所以咧就你如果真係想用 LG 嘅用家咧，可能真係你要買啲插得電嘅，就係咁啦。好，第10啦。咁咧其實拍得片，成日睇 YouTube 嘅我咧，都有中意嘅 YouTuber 嘅。咁喺香港方面啦，就有3-4個啦。其實都唔係3-4個，就一大班嘅，即係阿史萊姆啊、Andrew 啊、大 J 啊嗰類嗰一紮嘅人啊，都好中意佢嘅打機片啊，或者一啲 vlog 嘅影片啦。咁台灣咧都有嘅，阿神啦、毛秋風等等嗰啲啦，即係都好正路嘅。因為講真，台灣就唔熟悉啦嗰啲 YouTuber， 咁但係都好中意睇佢呢啲影片啦。咁第11啦，我嘅興趣第一個興趣就係好中意影相。不過有個唔好處就係咧，我見到靚嘢咧，我先會去影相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我好少自拍照就係咁啦。希望遲啲行啦，又或者有機會啦，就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影嘅相啦，就俾大家睇下啲相靚唔靚啦，就係咁。不過到第12咯喎，咁我就好中意音樂嘅，呢個第2個興趣啦，我好中意音樂嘅。咁咧就我學二胡啦，即係一啲中國樂器啦、弦樂啦，同埋
埋好中意唱歌。我曾經喺我哋學校，即係喺我自己學校度啦，參加過歌唱比賽啦，即係好符碌咁啦，拎咗當時嘅第一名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實力咧，其實都普普通通嘅啫，即係其實個個都差唔多。不過我最想講嘅就係咧，我好多謝當時咧同我練唱歌，同埋去分享佢一啲唱歌經驗嘅一個宗教阿 Sir 啦，咁係教聖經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教聖經啫，但係同埋佢係教咗我1年，跟住佢就飛咗日本啦。因為一啲事啦嚇，咁所以就要去日本，咁就冇得再有機會就教我哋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個人好 nice 啦，同埋咧佢係好 friendly 嗰啲嚟嘅，好容易傾得到，同埋好即係點講咧，用咗1年時間就可以成為一個好 best friend 咁嘅朋友啦，真係好好嘅朋友啦。咁所以咧，好多謝佢啦，同埋佢分享咗好多佢嘅人生啦，佢嘅即係佢唱歌啦，同埋佢信主嘅人生啦。雖然咧，我屋企人都反對我信呢個基督教啦，亦都可能而家有啲人都可能仲係反對緊信基督教啦，因為我屋企咧係信佛教即係嗰啲嘢。咁但係咧，我有保持翻我自己信念啦，同埋我啲原則，同埋多謝佢啦，去改變咗我。所以其實我都已經信咗主㗎啦，即係唔係話信主嘅。係唔虔誠咁信主咯，但係都好多謝佢，即係呢個阿 Sir 啦嚇。第三個興趣，我就好希望可以拍到電影嘅。咁雖然啦係緊 Facebook 專頁，我哋一班嘅管理員就話會拍一個微電影啦，但係咧呢個微電影咧，我係負責主要應該都係攝影嘅，即係負責錄嘢啊、影相啊等等嘅。咁所以咧就可能好難先至會出到鏡頭俾大家見到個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好中意拍電影，真係好想拍電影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咧，能夠將自己嘅真實情感啊、外表啊，去抽出，然後代入另一個你唔熟悉嘅角色度，你要去演佢咧係極度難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非常之有挑戰性啦。所以我都好希望喺未來嘅日子咧，就有機會去拍電影同埋拍劇集嘅。咁第14，我一個好冇時間觀念嘅人，好易遲到啦，好驚遲到啦，仲有其實都冇嘅，即係總之好易遲到啦，同埋好驚遲到，因為咧平時遲慣到啦已經，但係我又唔知嗰個時間點樣分配好喎。係啦，講起時間分配咧，仲有關我讀書方面啦。咁唔知大家讀書平時個時間分配係點啦？咁但係我本人嘅讀書時間分配咧非常之差，完全冇分配嘅，所以咧成日交功課啦，冇溫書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同埋遲到啦，因為遲慣到，所以驚遲到，驚俾人鬧啦。咁所以咧有陣時可能出去堂約咗，譬如1點嘅，可能我屯門去旺角要用大概1粒鐘，可能12點就出門口啦。咁可能我就因為好驚遲到啦，咁所以可能就11點就出咗門口，即係有啲咁嘅 case 我都試過。咁所以係啦，我係一個冇時間觀念嘅人嚟嘅。第15，我好中意玩，無論係手機、電腦、打波或者出去嗰啲啦，我都中意玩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對學業呢方面冇乜興趣啦。拍片我都當係一個玩啦，係一個我自己嘅娛樂。咁所以即係好似我啱啱所講嘅興趣。咁所以咧，我係一個好中意玩嘅人嚟嘅。第16，可能大家唔知，其實我係一個掂手機多過掂電腦嘅人。可以講話係掂手機嘅時間咧係20倍比起電腦嚟講。點解咧？因為我首先啦，我一個電腦白痴，唔識打字，亦都好多程式啦、program 啦，咩都唔識。即係嗰陣時學校有一科叫 ICT， 都係電腦嗰啲啦。我幾乎係差唔多似咗零雞蛋，呢樣冇興趣。但係咧手機咧，反而我好有興趣，可能真係啲分析可能會比起嗰啲電腦咧多啲啦，即係興趣多啲啦，同埋因為手機你成日用啊，咁所以就比較多接觸手機樣嘢啦。同埋咧，我係得部 notebook 嘅啫，咁個桌面電腦咧就俾我妹用嘅，咁所以咧就好少話開呢個 notebook 啦。雖然話開 notebook 係可能會快啲，但係咧快開機咧唔代表佢部機裡面都快㗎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同嗰啲管理員咧，即係我 Facebook 嗰啲管理員咧去拍 Minecraft 啊，或者去 RC 傾偈咧，其實我唔中意啊。即係 WhatsApp 講我算啦，Minecraft 唔玩啊，即係唔係成日點樣去掂嘅。
不過算啦，其實真係玩 Minecraft 都係一種開心嚟嘅，有翻啲童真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都同你一齊玩，都開心。不過我始終部電腦太過好啦，雖然都係 Windows 7，但係都係啲好 old day 嘅一啲電腦啦，都用咗差唔多成4年咁滯啦，3-4年啦，係都差唔多。跟住第17，咁我就係好中意打波籃球啦。我由小學到而家都好中意打籃球啦。咁喺上次 Angel 嘅一次嘅籃球活動度啦，我都有參加嘅。咁我好多謝 Angel 去搞呢一個活動啦，亦都好多謝 Angel 接受我嘅訪問啦。所以我就想證明咧，俾大家睇咧，其實我唔係宅男嚟嘅。好似我平時喺屋企啦，其實咧我好中意出去玩嘅，錄音啊、打籃球啊等等嘅活動，我都好有興趣去參與嘅。咁可能會俾人話宅男係點解咧？成日喺屋企啦。咁其實唔係，只係因為香港嘅空氣污染度太過差，而我有同時有嚴重嘅鼻敏感啦，即係平時出街一定要帶定1-2包紙巾，如果唔係嗰日會死咁滯嘅。咁所以咧都係最好就唔好出街啦。第18，好中意車仔，咁呢啲啦，玩具車啦嚇，呢啲啦嚇。咁其實咧，我好中意車嘅，咁單車啊、電單車啊、私家車啊，其實咩車我都好中意。咁所以咧，嚟緊喺18歲之後啦，考完 DSE 啦，我就可能去完個旅行就會即刻嗱聲喺香港度考翻個車牌。咁到時我考完個車牌咧，就講俾大家聽。咁第19啊，我最想去嘅地方係台灣啦。其實我一直都唔係好想留喺香港，因為真係好似啱啱所講，香港空氣污染做到極差，同埋香港政治咧非常之腐敗嘅。我個人認為，即係雖然其他地方都好腐敗，即係有啲地方啦有啲地方好腐敗啦，但係咧我就覺得台灣點都應該比香港好啲嘅，同埋我好中意食嘢啦。咁台灣好多地道小食啦，咁我好想試。同埋台灣咧好多地方都好靚啦，咁所以我就好想去台灣嘅，因為我好中意影景，咁所以去台灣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地方。第20啊，呢個就係關翻香港嘢啦。最近大家應該都有睇新聞啦，即係六合彩啊，1億5千萬，咁1億5千萬非常之吸引，咁啊大家都落重注啦，去希望真係落差唔多有聽聞有人即係落咗成幾皮嘢，就係為咗嗰1億5千萬啦。咁其實咧好瘋狂嘅一件事。咁即係呢啲六合彩呢啲嘢咧，其實係令到我都好着迷。其實喺我小學升到中學嘅期間咧，咁我就即係知道有六合彩呢樣嘢啦。咁因為屋企人啊嘛，成日買咁樣就知啦。咁所以就對六合彩咧非常之有興趣去買嘅。咁咧不過咧就即係咁講啦，少買就大家開心啦，即係中咗開心，唔中嘅咪當係自己用到嗰20幾蚊啊去買咗啲嘢食咁咯，但係即係唔飽咁咯，係啦。咁啊有一樣嘢想提嘅就係千祈唔好沉迷啦，同埋六合彩即係當係玩啦，唔好話太過着重於六合彩裡面嘅金額啦，因為咧隨時會因為你過分沉迷，譬如沉迷賭博等等之類嘅，而會失去咗你一切。咁所以咧就係啦，大家唔好賭錢啦，亦都唔好沉迷呢啲咁唔實際嘅嘢，即係中咗你都唔好太開心，可能會有啲更加多意外嘅事發生啦，譬如人偷咗啊，譬如個銀行俾人盜咗啊，又例如啲朋友借晒啲錢啊咁樣啦，我當啦嚇，即係有啲咁嘅事發生嘅，係啦。咁呢大堆廢話咧可以唔聽都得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呢一段片咧，就主要都係講翻我20個事實啦。咁中意我呢段片咧，就記得 like 我呢段片，同埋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仲有記住去我哋個 Facebook 專頁去 like 我哋啦。你咧如果想成為我嘅朋友咧，你都可以去我嘅 Facebook 嗰度咧去加我成為朋友嘅。
咁段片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先。咁樣喺之後禮拜三啦，可能會再出片嘅，即係禮拜三出呢個上清教主啦，同埋我嘅抽卡啦。咁希望到時咧就可以抽到淡幾啦，因為一直都未有淡幾，我真係500日啦，未有淡幾嘅，真係抽咁多抽。同埋咧就希望人老12宮爭一隻就爭巨蟹，希望可以抽埋巨蟹啦。跟住其他係都希望喺嗰日就可以抽中啦，唔好抽啲重複嘅嘢啦。哇！真係好咁開心啊！真係，我想抽嗰個最新個獸系列咧，一直都未抽到。咁所以咧就係啊，祝福我啦！希望嗰日到時可以抽得更加多新嘅卡，同埋全部都白金卡。係啦，咁今日段片咧就到呢度先。咁下次我哋就都係講翻神魔嘅影片啦，就係咁，拜拜。